大家好，我係雨姐，今日會同大家講下入境 BC 省嘅過程，同埋落地之後要做嘅6件事嘅。咁咧每個省都會有少少唔同啦，咁但係都可以值得參考嘅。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咁入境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一部自助機啦，喺嗰度填翻少少資料之後咧，佢就會出一張紙俾你嘅。咁你行到去海關人員嗰度咧，佢一睇你張紙咧，就已經知道你係 study 嘅啦。佢就叫我去拎完行李之後咧，就去 immigration 嗰度排隊啦。咁個機場咧好細啦，一眼就望晒啦。咁我拎完行李就喺呢一個位前面就擺低啲行李啦。因為佢 immigration 嗰個位咧，佢唔可以拎咁多行李入去啊。你只需要揸住當初申請簽證嘅時候，佢 send 俾你個 full approval letter。跟住 passport 同埋就係啱啱講嗰張紙啦，咁拎住呢3樣嘢咧就坐喺度排隊啦。咁到你嘅時候咧，你俾呢3樣嘢佢，之後咧佢就見到就已經知道你係 study 啦，咁就叫你坐低等叫名。咁過咗幾分鐘之後咧，佢就嗌我名啦，已經即刻俾咗張學生簽證我啦。咁叫我坐低 check 一 check 啲資料。咁當我坐喺度 check 緊嘅時候咧，佢無啦啦又嗌翻我轉頭喎，我就非常之緊張啦嗰一刻。咁其實佢就係拎翻啲文件去對一對電腦，之後咧我就順利離開啦。咁成個過程大約都係唔使1個鐘嘅時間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夜晚落機嘅關係啦。咁落地第一件事一定係整電話卡㗎啦，因為你之後要辦理嘅文件咧，全部都要有當地嘅電話號碼嘅。你只需要帶 passport 同埋你有暫住緊嘅地址就已經可以整到㗎啦。咁佢有學生優惠嘅，所以記得帶 study permit 過去啦。首先呢一度整電話 number 咧，係有一個一次性嘅開台或者叫開卡費啦。咁佢咧就大約係44蚊左右年稅啦。咁呢一邊咧係冇合約限制嘅，你隨時可以轉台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你每轉一個台嗰個一次性嘅開卡或者開台費咧，佢都係會收你1次咯。咁補充翻少少啦，我一落地咧就9衝去 hostel 附近嘅一間電話鋪裡面整啦。咁佢咧就講英文，我啲英文又好差嘅，咁我唔知道係佢有心定係無意啦，定還是真係我聽錯啦。佢就話俾學生優惠價俾我，咁係一個50GB嘅 plan 啦。咁我嗰陣咧就誤會咗係35蚊1個月啦。咁實質之後咧就發現原來係55蚊1個月嘅，但係呢一個價咧係要整咗做 auto pay 之後先會減5蚊嘅。咁你要整咗之後，下一個月先會自動幫你減5蚊咯。咁所以咧，第一個月咧都仍然係60蚊嘅，呢個價錢係未計稅嘅。咁我之後咧就去翻 Richmond Centre 嘅 Roger 分店咧，就諗住問一啲問題啦，因為我啲英文真係太差啦。咁我見到個 plan 呢啲價錢咧又有啲亂喎，咁就諗住過去問啦。咁點知咧我就諗住揀翻呢個 Cantonese service 啦。咁嗰位職員咧就好似冇乜耐性啊，想我快啲走啊，好似唔係好想理我，唔係好想幫我咁啦。咁佢俾我嘅感覺就好似一副理得你死啊，你快啲走啊，唔係好想幫你咁樣嘅態度。咁我都係有少少無奈嘅，因為我一入到去，直至到我離開咧，我都好有禮貌講晒唔該晒啊，唔好意思啊咁樣嘅啦。佢就話佢呢間主公司咧就睇唔到其他副公司嘅一啲系統嘅。咁我知道呢個地方有好多人嘅工作態度都係咁樣啦，所以我都係無奈地離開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就去咗阿伯丁嘅分店啦，咁就再諗住試下問下啦。咁點知呢一間嘅店員咧態度係好多倍咯，超級 helpful 咯。之後我想再翻轉頭去整呢個信用卡嘅時候咧，但係原來咧冇加拿大政府出嘅一啲證件類，例如 MSP 啊、車牌啊呢啲嘅話咧，係整唔到信用卡嘅。咁佢哋咧都建議我去整一張 BCID 啦。咁我再之後咧去到 Lansdowne Centre 嘅時候咧，我又再撞翻嗰位店員咯。咁原來佢哋係要兩邊走嘅。
第二樣嘢呢，就係 SIN 啦。咁所有加拿大當地合資格工作嘅人，包括佢哋嘅當地人，都係需要去整 SIN 嘅。咁佢嘅作用呢，就係用嚟工作、報稅同埋拎政府福利嘅。而 SIN number 呢，除咗入職嘅時候俾僱主之外呢，所有人都唔可以俾，包括係房東，因為呢 SIN number 係可以用嚟借錢嘅。咁我建議呢，就係親身去整啦，即日拎到之餘呢，係唔需要住址證明嘅，只需要提供你暫住緊嘅地址都可以嘅，拎住 passport、permit、當地嘅電話號碼同埋父母嘅姓名就已經可以整到啦。咁佢嘅到期日呢，係跟住你份 permit 嘅。如果之後有唔同嘅原因需要再留喺加拿大嘅話呢，係需要再整多一次 SIN number 嘅。咁我係開門之後半個鐘我先去到啦，已經係超級多人㗎啦。咁一入門口呢，就去拎嗰張飛仔啦，之後就等叫 number， 到你之後呢，就俾本 passport 同埋嗰份 permit 俾佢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會等嗌名喎，但係原來呢，大約2個半鐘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嗌咗我一次名啦，我就咁啱行開咗啦。然後呢，佢就一直冇再嗌過我個名啦。結果我等咗3個幾鐘，我覺得等得太耐啦，我就走去揾個職員問下啦。點知呢，佢就同我講話大約幾多點嘅時候就已經嗌咗你個名一次嘅啦，咁樣，咁就即刻俾翻個位我整啦。咁結果 total 我用咗嘅時間就係3個半鐘啦。咁簡單啲講呢，如果你 miss 咗個名呢，佢就唔會再嗌多你一次嘅啦。咁你要自己親自去問啦。咁但係呢一邊啲風氣呢，係唔可以吹嘅。第3樣嘢呢，就係銀行戶口啦，咁就帶住護照、permit 同埋當地嘅電話號碼就可以整到㗎啦。當你一有當地嘅電話 number 嘅時候呢，就好上網 book 定啦，因為佢呢係需要預約啦，同埋大約都要約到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左右㗎。整嗰陣記得拎 voice check 同埋叫佢俾一封信你去做當地嘅住址證明啦。咁呢一邊呢係會分支票戶口同埋儲蓄戶口嘅。支票戶口呢就係僱主用嚟自動出糧俾你嘅，同埋用嚟做自動轉賬嘅戶口啦。咁佢嘅提款次數不限，但係佢就冇任何嘅定期存款利率啦。咁儲蓄戶口呢就相反嘅，佢係有定期存款匯率，但係佢係有限次數嘅。而你定期存款匯率賺到嘅錢呢，就係需要報稅嘅。2個戶口啲錢呢，隨時轉嚟轉去都可以嘅。而每間銀行嘅開戶優惠同埋提款次數呢，都係有唔同啦。咁我就冇特登去 check 啦，諗住是但開就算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匯豐銀行。咁其實呢，我一早知道佢被 RBC 收購咗㗎啦。咁個職員就話我聽大約2至到3月左右呢，就會知道佢會唔會改埋名嘅。而因為咁樣呢，佢哋係唔接受任何新嘅信用卡申請㗎啦。咁就呢一樣嘢呢，都令到我好麻煩啦。咁佢見到我電話用緊 Walljet 呢，佢就話不如你去試下整 Walljet 嘅卡啦，佢哋都有信用卡嘅。咁其實我呢，就 request 咗廣東話服務嘅，咁但係佢派咗一個普通話嘅職員俾我，咁佢都講得幾快下嘅，咁我都有少少聽到一嚿雲啦。咁但係我未問完啲問題呢，佢就好似趕住去食飯啦。咁佢都比較匆忙嘅，咁所以我都無謂阻住佢啦。而張 debit 卡呢，就等咗2個禮拜已經收到啦，咁比我想象中都快好多嘅。咁第4樣嘢呢，就係 MSP 啦，咁佢呢，就係 BC 省嘅政府醫療保險嚟嘅。如果係非 PR 身份，但係需要留喺 BC 省超過6個月嘅人士，要提交申請嘅話呢，係需要每個月俾75蚊加紙。咁申請之後等候時間係可達3個月嘅，咁就係上網申請啦。咁就我會喺下面放低連結嘅。咁申請嘅時候呢，係需要 permit 嘅相片啦，咁就記得影定咗先好去申請啦。咁其實呢一邊睇醫生呢，都係要 book 嘅，不論你係有冇家庭醫生呢，都係需要 book 位啦。聽聞就算你 book 呢，都係需要等候大約1個禮拜左右嘅。咁另一方面呢，你係需要揾家庭醫生啦，而且佢 MSP 呢唔係乜都包嘅，咁醫藥係分家嘅。即使你係免費睇咗醫生啦，
咁你都係要拎住張藥單去藥房度俾錢配藥嘅。咁我之後會再整一集係關於醫療方面嘅資訊嘅。咁第5樣呢，就係 BCID 啦，佢係 BC 省嘅身份證，咁但係你唔一定需要整㗎喎。如果你係擁有 BC 省嘅車牌或者 MSP 嘅話呢，你係可以唔使整都得嘅。咁佢嘅價錢呢，就係35蚊加紙啦，有效期係為5年嘅。咁最好呢，就網上 book 定啦，咁就大約係等1個禮拜左右啦。而成個辦理過程呢，由等候直至到結束呢，只係需要15分鐘左右。張卡上面係會寫住你嘅地址、身高體重、頭髮同埋眼睛顏色嘅，仲會印埋你嘅簽名上去。張相係你即時影嘅，咁個身高體重呢係你報俾佢聽嘅。咁而我嗰陣時係唔知道佢係會印埋上去呢，所以我就而第6樣呢，就係信用卡啦。咁加拿大呢一邊呢，係會睇你嘅 credit 嘅，即係信用評分啦。即使你係冇用開信用卡嘅習慣呢，都一定要申請一張同埋要用㗎啦。而且呢一邊呢，同歐洲嗰邊都係一樣㗎啦。嗰啲仙位數呢，一係就佢唔找俾你，一係呢就你俾少咗佢，或者俾多咗佢，個感覺都好麻煩啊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用信用卡嘅話呢，就可以避免咗呢一啲尷尬情況啦。其實大家整銀行戶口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可以附帶整埋信用卡㗎啦。咁但係由於匯豐呢個情況嘅關係呢，我就去咗 Walljet 嗰度整啦。但係需要加拿大發出嘅證件，即係例如 BCID、車牌等等先至可以整到嘅。咁呢一張卡呢，係冇年費、冇入息限制，頭3個月呢係有10% 嘅現金回贈，最高可達就100蚊嘅。之後符合條件嘅消費都係1% 嘅回贈。咁而用美金去消費嘅話，就係2% 嘅回贈。加 Walljet 或者佢旗下其他品牌嘅電話費呢，就有2% 嘅回贈。之後再用回贈返嚟嘅積分去交佢電話費嘅話呢，係有30% 嘅回贈。但係對我嚟講呢，冇年費就 OK 嘅啦。而佢呢係永久免年費嘅。而啲回贈 percent 聽落都好似唔錯啦，咁我就冇特登去格價，覺得呢間都唔錯，咁就整咗啦。以上就係嚟到 BC 省之後要整嘅文件啦。咁我都係用咗1年嘅時間去籌劃、準備同埋做 research 啦，同埋加上我已經親身嚟咗嘅一啲少少經驗啦，咁都只係供大家參考嘅。因為啲政策呢成日都係會改變啦，所以都不能夠完全作準嘅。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如果覺得有用嘅話，記得 CLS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ciao！